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嘅 channel 啊。咁我就連貫翻之前嗰兩集咧，講岳飛啦，同埋講香港個中國歷史點樣去塑造到呢一個人咁樣幾乎完美嘅人啊。即係又話佢又讀得書，又打得，跟住又高大英俊靚仔咁樣，又忠心，又有民族意識啊，又有對國家忠誠咁樣。咁我講呢個人，咁你之前兩集都講，咁啊第一集我講佢講個宋朝背景啦，咁第二集咪講佢究竟係咪真係一個英雄咁啊？咁啊，跟住呢一集其實我哋想講嘅就係即係呢個岳飛嘅 series 就係最後呢一集，咁講係主要講就係講咁究竟嗱岳飛係點咧？即係岳飛呢個人，咁我哋講嘅話，究竟佢係咪一個英雄、民族英雄咧？咁都係講句咧，就係你睇下你係從邊個 perspective， 咁你係從漢人 perspective， 你可能覺得係英雄。咁但係如果你追溯翻史實嘅時候，咁究竟岳飛嘅歷史入邊有幾多水分喺入邊咧？咁另外就係都可能會有人講，喂，唔係喎，咁岳飛真係好似打贏過金國嗰幾場仗咁樣。咁我都想即係就住今次都同大家講一講嗰場戰爭，即係嗰場仗佢係點樣贏。咁我都講過就係宋朝佢基本上以步兵為主嘅，成個軍事係以步兵為主嘅。even 就算係騎兵都好，都啲馬匹都唔夠。咁但係金國嘅裝備好好多啦。咁都有啲人話唔係岳家槍好勁嘅喎，岳家槍法好似好勁抽咁樣。但係你明白岳家槍法嘅使用方法就係以重步兵喺前面，係一個防守陣勢嚟嘅。佢唔係進攻陣勢，係金國啲騎兵或者金國啲士兵啊，嘗試去衝撞岳飛嘅陣營嘅時候，咁樣衝唔冧，咁佢自己撤退嘅啫。咁所以即係亦都再講就係點解即係我哋有陣時候我哋嘅歷史觀，香港人歷史觀咧，除咗俾一啲香港嘅一啲嘅歷史派係所影響之外，同埋最主要係俾呢個 ATV 同埋呢個 TVB 嘅歷史交劇影響嘅。咁 ATV 亞視以前出過一個岳飛嘅電視劇啦，咁就係由做天蠶變嗰條做岳飛嘅。咁就入邊講到即係秦檜好奸啊，岳飛好慘啊，咁佢哋打贏金國啊，咁金國出埋手榴彈都打佢唔贏咁樣。咁實情係咪咁嘅咧？咁ATV 或者 TVB 嘅交劇係令到我哋香港人咧係對一啲歷史嘅人物係有啲錯誤嘅觀感嘅。咁第一 ATV 套劇佢冇講岳飛點上位啦，入邊有好多環節話岳飛同金國有好多 skirmishes 咁啊，好多零星嘅戰鬥而令到佢可以上到嚟咁樣。但係其實實情咧就唔係，岳飛係鎮壓農民上位嘅。咁所以佢佢唔係因為抗金打贏金國而上到位，佢係因為佢係鎮壓自己人宋人，仲要係好多係由北宋逃落去南邊嘅一啲嘅冇地嘅農民嘅暴動咁樣。咁佢係靠呢啲上位嘅。咁係咪代表佢唔係一個英雄咧？咁我覺得就見仁見智，因為你打死冇寸鐵嘅農民啫嘛。咁所以咁算唔算英雄咧？咁樣我有少少保留。咁另外就係咁有啲人都會講話
喂，咁宋朝個軍力點解唔可以強大啲啊？宋朝點解唔可以養多啲馬？即係通街都馬啦！即係如果我哋上大陸玩嘅話，哇好多馬場喎，點解宋朝冇馬嘅？嗱，其實好多呢啲咁嘅喺中國南方嘅馬場咧，就唔關宋人事嘅，係蒙古人嚟到之後，佢哋喺南方養嘅。實情就係宋朝一建立建國開始，其實佢係受咗呢個軍事禁運嘅。嗱，宋朝就唔賣兵器俾北方啦，咁呢個大家都會知，佢會搜羅晒，即係佢會所謂 confiscate 晒，即係旁邊嗰啲唔同嘅遊牧民族嘅兵器咁樣啦。但當然佢 confiscate 唔到全部啦，因為即係特別係遼國，你點 confiscate 佢啫？係咪先？咁而呢啲咁嘅北方民族啦，如果我再俾個地圖你睇，就係其實嗰陣時嘅遼國咧，係基本上成個宋朝北方咧就得西夏同埋遼嘅啫。西夏冇馬嘅，西夏就基本上冇馬不制嘅，即係佢冇嗰種馬。得一個供應商就係遼國。咁咩馬啦？所謂嘅馬就係軍事上用嘅馬，就同我哋平時有好多品種啦，即係有好多功能。有啲馬係我哋搬嘅，有啲馬係我哋俾人騎，有啲馬我哋打仗。咁打仗嘅馬咧，佢好多特性嘅，佢唔會好大隻。打仗嘅馬唔係大隻，打仗嘅馬好細隻嘅，細隻但係細而有力。咁呢啲馬一定係北方嘅蒙古馬呢啲噶啦，咁反而大嘅馬咧，佢就唔係好適合打仗。咁呢個遲啲再講。咁所以其實宋朝受到北方嘅禁運啊，所以其實佢 even 佢好難買到軍馬嘅。咁冇軍馬嘅情況底下，佢只能夠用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就係 OK。咁我冇機動性，我唯有用重裝備自己啦。我用步兵為主啦。咁所以佢就整一個，佢哋嗰陣時 develop 咗一個叫宋朝嘅步人甲。咁呢個步人甲嘅概念就係將成身都係鋪滿盔甲嘅概念。我一幅圖俾大家睇。咁基本上要製造時間好長，一副步人甲，一個熟手嘅工人可能用成半年時間做一套嘅啫。咁所以好貴，係一件好貴嘢嚟嘅。咁但係好處就係你點插都插我唔入。咁所以步人甲可以發配到幾多俾可能當年北宋最高峰嘅時期佢話有100萬禁軍啦，禁軍即係宋朝嘅正規軍咁樣。咁其實真正步人甲落到下低，其實可能得萬零套咁樣。咁其他全部係輕步兵。咁點解全部輕步兵啊？公路兵、輕步兵。咁其實因為宋朝嘅策略就係，如果真係北面打落嚟嘅話咧，就以守城為主，匿喺城牆上面，就唔好同啲遊牧民族面對面打，就喺城牆上面用弓箭、用公路、輕步兵咁樣擋住佢哋，等佢哋即係用呢個方法抵抗佢哋咁樣。咁呢個 strategy 唔係唔 work 嘅，即係 work 地嘅，但係就開頭嘅，但係慢慢遼國都開始有自己步兵啦嘛。即係你呢個 strategy 係 given 就係你北面嗰啲人係冇步兵，佢唔識打攻城戰。咁但係慢慢北面啲人都可以識打攻城戰啊嘛。佢會捉啲漢人翻去，或者自己嘗試打攻城戰。咁而且科技上嘅進步喎，其實呢一種嘅概念咧，即係源自於漢朝嘅概念，對付匈奴人嘅概念，其實就冇 work 噶。到宋朝開始已經唔 work。同埋北方人都學識一樣嘢就係，咁我打完你嘅城池，我咪餓死你。咁我到最後我咪包圍你，係咪？我咪用機動性包圍你嘅城池咁啊？咁你冇嘢食，咁冇嘢食你就我就投降咁樣。咁所以基本上宋朝嘅兵力軍事體系其實係打唔贏北面嗰班人嘅。咁我再講翻岳飛，咁岳飛嘅軍事體系其實都係
宋朝嘅軍事體系啫嘛，都係嗰啲宋朝嘅偏烈啫嘛。咁嗱，佢好少少，因為岳飛啊、韓世忠嘅兵大多數都唔係宋朝嘅正規軍，大多數都係義勇軍，即係嗰陣時唔係義勇軍，嗰啲叫義軍啊，即係嗰啲叫做 volunteers。咁啊，宋朝有好多兵種嘅，有地方軍、有禁軍，跟住有有 volunteers，咁啊係啲 local 嘅一啲 volunteers 咁樣。咁佢哋裝備更加參差。咁佢唯一就係好處就係佢分到啲步行甲，佢就有步行甲啦，大概2-3千套，其實唔錯嘅。你嗰陣時南宋時期都可以班到2-3千套步行甲都算唔錯。咁用步行甲同用公路，用好緊密嘅呢個步兵陣去對抗，即係去抵擋金軍咁樣，即係金國嘅士兵咁樣。咁就係咁。咁所以係咪真係講到佢咁神咧？即係話就係金庸小說入邊，即係睇呢一個書劍恩仇錄入邊話有武穆遺書咁樣，武穆遺書攞到之後就可以推翻元朝咁樣，建立大明咁樣啦。係咪真係咁神奇咧？咁樣其實就冇嘅。你如果岳飛繼續打上去，佢都係俾人。佢都係俾人捉住嘅啫，即係俾啲金兵咁樣，攞條繩拖住隻手咁樣，啲馬後邊拖住行嘅都係，因為實輸嘅打上去，佢再打上一定輸，補給啊，甚至乎，成條戰線都好難維持，因為佢人好少，佢得10000人，即係嗰陣時4路大軍加埋都冇10萬人噶嘛，咁何況佢即係其中一路添，咁即係嗰10000人其實都係孤軍深入嚟嘅，所以其實佢都係好，佢去 pull out 其實係一件好事啦，即係起碼對士兵嚟講好事。咁好啦，咁好啦，咁點解香港政府或者香港啲人全民各界係咁中意用岳飛嚟做example啊？因為佢覺得係忠誠咩？但其實呢樣嘢咧，大家要搞清楚一樣嘢啦，第一個政權啊，即係現代政權係常用岳飛嚟做 example， 係做 role model 咧，就唔係共產黨，係國民黨，係國民黨嚟咗台灣之後，咁點解？因為我而家住喺台灣嘛，咁我就有睇過佢啲教科書，其實好多都講岳飛嘅，佢好 emphasize 岳飛嘅英勇嘅呢樣嗰樣嘅，中意咁樣。咁點解佢哋會中意岳飛？因為個情況咧就係少少似南宋北宋嘅時候咁樣，即係被打唔贏啦，走去你嘅地方，咁就要岳飛係咁啊嘛。咁然之後就要唔好忘記家鄉，唔好忘記北宋，唔好忘記國恥，一定打翻去咁樣，同埋一定要對國家忠誠咁樣。所以其實岳飛係一個國民黨好中意 promote 嘅一個 character 嚟嘅，咁啊直至到係民進黨上台啦，咁其實民進黨都知呢樣嘢，咁所以開始慢慢淡化咗岳飛呢一啲嘅構成，淡化咗呢一個嘅偶像化岳飛呢樣嘢。咁而家香港點解又有咁多人要搞岳飛啦？所以我肯定，我覺得其實就唔關中國共產黨事嘅。咁因為就係我哋而家我哋今日轉正題。咁其實咧，中國共產黨咧，中央政府中國共產黨係歷史上或者任何共產黨歷史上嚟講，佢哋唔會歌頌死人，佢哋唔會歌頌個遠古歷史人物嘅。佢哋中意歌頌活人，佢哋因為遠古歷史人咧，佢覺得係封建嘅，即係所謂嘅封建feudalism， 即係佢覺得係好 feudal 嘅嘢嚟，即係好封建、好守舊，係舊嘅嘢嚟嘅。咁共產黨嘅意識形態咧，就係破舊立新啊嘛，即係破四舊，創造新世界。咁所以就算 even而家嘅中國共產黨，佢都唔中意去歌頌遠古時候嘅人，佢會歌頌啲咩咧？佢歌頌啲而家仲活緊喺度嘅人，佢哋中意用 role model， 係一個 living role model。
咁我哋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兩個 role model 啦，然之後再大家再聯想一下香港近排炒得好熱嘅一個 topic。咁啊，第一個role model 咧就係喺蘇聯時期嘅，咁佢名叫 Alexei Stakhanov 咁樣 Alexei Stakhanov 咁樣，咁佢係咩人咧？佢係農民出身嚟嘅，咁佢係生活咗喺佢係1906年出世，咁就1977年死嘅，咁佢就係一個係咪 Siberia 嘅農村？就係咧，佢就係喺一個位於睇下先嚇，喺以前俄羅斯帝國嘅一個小村莊入邊啦出世嘅，咁個地點咧就係係屬於係咪東面定西面咧？西面俄羅斯，即係未去亞洲嘅西面俄羅斯，一個小鎮，冇人識個名噶啦，即係我同個地方我都唔知。咁係一個農村人，咁佢係阿爸阿媽嘅 peasant，咁 peasant 即係個定義就係其實個塊地唔係佢啦，佢都要做人哋，所以佢係一個無產階級嚟嘅，冇資產階級。咁佢就做礦工啦，佢就做呢個 miners。咁啊，自細都喺呢啲家庭出世啊，即自細就喺 as 一個 peasant family 嘅，係一個 miner 咁樣。咁所以佢嗰個出身係非常好嘅。咁啊，佢就適逢就係蘇聯當陣時都有個 5-year plan 啦。咁啊 5-year plan 就係 increase productivity，increase 呢個第一個就係 increase productivity 啦。咁第二個就係 increase quality 咁樣。咁第三個就係另外 agriculture 咁樣 colonization 咁樣。咁呢幾個 5-year plan 有幾個咁啊？喺 Stalin 嘅時代咁有幾個 5-year plan。咁話說呢條友咧就係佢係厲害到咧，就係佢喺個煤礦入邊，咁佢係掘咗好多煤，佢嘅 productivity 係人哋嘅10倍，係好厲害，佢係成為一個礦工礦工之王咁樣，佢好厲害。咁啊之後咧，佢就上電視啦，佢就上呢個係咪上電視？即係喺電影院啊，變成一個 propaganda 嘅一部分，咁就。攞埋呢個 Orders of Lenin 啦，咁攞埋呢個 Heroes of Soviet Labor 咁樣，咁啊攞咗好多殊榮。咁之後咧，佢就升官發財啦，咁啊去入咗呢個共產黨啦。咁入完共產黨之後咧，佢亦都係 work 睇下先啊嚇，佢就係喺嗰個。佢基本上就去埋嗰個Congress 啦，即係 People's Congress 嗰度係作為一個 member 啦，咁跟住 represent 佢個 people 啦，咁跟住之後仲係一個煤礦公司嗰度做老闆啦，即係唔係做啦，做 manager 咁樣，咁你見到佢啦，佢出身好啦，佢有能力啦，達到完成到共產黨俾佢嘅目標啦，咁之後就係呢個財富榮耀全部離晒㗎啦，咁就係呢一個嘅，有呢一個，即係就好似咁樣，咁佢變成 example，咁就大肆宣傳。咁然之後就亦都慢慢開始都有其他類似佢咁嘅人出現啦。咁其實嗰陣時嘅目的咧，就係想鼓勵啲人好似佢咁樣produce more 啊！你係咁做嘅話咧，就有 reward 咁樣。咁即係佢就上埋 Times Magazine 添嘅，我開咗去 Times Magazine 嗰個 cover 俾大家睇咁樣。咁即係成為呢個 the man of the Soviet Union 咁樣。咁好好嘅，即係佢因為咁變成 hero，咁其實你嘅生活好好喺 Soviet Union 你可以過得好好。
咁好啦，咁呢個就係一個 example 第一啦。咁第二個 example 咧就係喺中國，係中國嘅，係中國共產黨時代，咁就有個工人又係英雄啦，咁啊叫黃進喜嘅，黃進喜。咁佢又係咪掘煤咧？呢個呢個掘油嘅，呢個係作油，呢個油工嚟嘅。咁就佢就喺1923年出生嘅，咁就佢阿爸阿媽咧就喺甘肅省嘅一個好貧窮嘅農村家庭出身。咁然之後咧，咁啊跟住佢就中國成立咗之後啦，咁就佢就去咗大興油田嗰個掘油啦，幫忙掘油。咁跟住佢就做好多 heroic 嘅嘢啦，又話用佢嘅身體係抵擋一啲水流啊，抵擋一啲嘅沙塵啊咁樣，跟住又點樣保護又點樣可以點樣帶領佢嗰 team 嘅人去掘多啲油。咁啊佢就係跟住就係俾佢塑造成一個鐵人，即係咁跟住咧就係當佢攞咗呢啲咁嘅殊榮之後啦，咁之後就好多隻數嘢發生啦。咁第一佢佢就入咗呢一個，佢就變成咗一個全國人民大會啦，即係人大嘅一個deputy 啦，即係一個代表啦，咁樣人大代表變咗人大代表啦。咁跟住佢都有份去參加毛澤東嘅生會啦。咁跟住佢又做好多 committee member，變成一個 commander 啊。咁即係佢升個官啊，佢升官發財啦。咁跟住因為咁樣，咁然之後就變成人民榜樣咁，跟住人工增加咗好多啦，收入增加啦，又唔使再掘油啦，因為佢嘅工作已經唔係就係掘油，佢工作係點樣 motivate 下咧，定係掘油。咁慢慢佢仲有機會出國添，佢有機會去阿爾巴尼亞嗰度去訪問咁樣，代表中國訪問阿爾巴尼亞咁樣，Albania 咁樣。咁真係嗱咁啊，出身好，政治背景正確，跟住你做嗰個好 outstanding 嘅殊榮，咁跟住你就好多着數嚟啦。咁就都係呢個方程式。咁啊，我講呢兩個 example 啦，咁啊然之後我就再講下而家香港發生乜事，就係香港最近咧就有個大家都講嘅，有個叫做江文慧嘅一個人啦，一個女仔啦，一個女人啦，咁樣劍擊啦，攞劍擊啦嘅金牌啦，咁樣。咁我再講佢啲經歷先啦。佢嘅經歷就係佢喺我睇下佢2歲跟阿爸阿媽去加拿大啦，跟住回流翻香港啦。咁6歲回流翻香港。咁佢細個讀書好叻嘅，咁讀國際學校啦，跟住我都睇 Wikipedia 攞翻嚟料。咁就沙田學院啦，沙田 College 啦。如果 ESF 嚟講，呢間沙田 College 係唔錯嘅。如果我仲喺香港嘅話咧，可能我個仔讀緊沙田 College 咁啊，因為都係間嘢好學校。唔係，應該我仔應該讀 KG5 咁啊。咁沙田 College 係一間唔錯嘅 IB score 考得好好嘅其實。咁跟住就去咗 Stanford 讀書啦，讀咗個 Bachelor 翻嚟啦，咁樣。咁跟住就翻到嚟嘅時候，就去人民大學讀法律學士啦，係咪啊？跟住就21年嘅時候就讀 JD 啦，翻嚟讀中大讀 JD 啦，咁樣。咁跟住咧，佢就有做劍擊咪贏咗比賽咁樣。嗱，咁佢最重要係啲咩咧？就係咧喺14年嘅時候咧，佢就係即係佢對佔中運動係表達反感咧。14年時已經係
寫啲嘢表達反感啦。跟住1920年嘅時候，亦都講啲嘢係反對呢、一個反送中運動咁樣啦。咁同一個 pattern 可以出嚟嘅就係嗱，咁而家最近排就係聽聞話佢打完劍擊之後就即刻有馬會請佢啊嘛，有份好高薪厚職請佢啊嘛，係咪？咁跟住就喺馬會做咗唔使1年嘅，就話要參選立法會，全世界都知道佢一定選到嘅。咁成個 pattern 第一個見到啦，就係嗱，如果講蘇聯嘅話，嗱，你要成功就係點樣，個 formula 係點樣，名譽、金錢、地位點樣攞到嘅，就係呢啲 formula。喺中國65、60年代，你要攞到名譽、金錢、地位嘅係點樣做嘅，就係有一個 role model 喺度。咁其實咧，江文慧其實佢所 serve 嘅，其實可以做出嚟嘅嘢咧，就係佢就係 set 嘅 example 俾大家睇下，就係你而家今時今日香港，你要成功，你要出人頭地，你就係跟住呢個 formula 做。咁佢呢個 formula 好得意嘅就係佢係為香港度身而做嘅，就係嗱，呢個女仔地，因為佢唔係香港 local curriculum， 佢係外國 curriculum， 佢係 international 嘅，即係叫做 IB 嘅。咁佢讀 IB 嘅一個人嘅背景，但係佢個意識形態仍然好 align with 中國嘅。咁由好細個已經係嘅，細個已經係嘅。咁所以大家得出嚟結論就係，而家喺今時今日嘅香港啊，特別香港嚟講，你真係要出人頭地，你真係要有名譽、金錢、地位嘅話咧，首先就係你細個就要根正苗紅，即係細個開始就要根正苗紅，即係根正苗紅。你係一定係align with 香港或align with 國家嘅。咁之後你要做出傑出嘅表現。表現到你自己為香港為國家爭光，咁咧金錢地位就會嚟噶啦。咁就佢就做緊呢樣嘢。咁所以點解佢可以即係坐定粒六都選唔到地區，就走去選旅遊界，仲要旅遊界嗰條原本嗰條要即刻走嘅，讓個位俾佢。咁其實就係咁啫嘛。咁呢個就係 formula。咁我就順帶講，如果呢個係真係而家香港你要 success 嘅 formula 嘅話咧，咁有幾類人咧，你真係唔使諗啊。第一類就係咧，你如果係以前嗰啲咩學民思潮啊，嗰啲即係反政府組織啊，即係你曾經參加過，就算你之後寫咗衰仔書懺悔嘅話，其實你嘅下場都唔會好嘅，你嘅將來都唔會順嘅。要好似佢咁順嘅咧，就一定要由細到大都係 align with 黨、align with 國家咁樣。咁以前做過港英公務員嗰啲嘅，都可以同你講嗱。根據而家呢個新嘅 formula 嘅話咧，佢要啲後生嘅，佢唔想再要舊個班，佢唔想要老個班嘅，佢要啲後生嘅。咁所以以前做過港英公務員嗰啲咧，其實你都拜拜嘅，其實都你嘅任務已經完成。咁佢屋企人嘅背景係乾淨，咁所以話如果你屋企人入邊有一啲人係俾人通緝緊嘅，或者係反政府啊、反香港好大聲嘅，咁你都唔使諗噶啦。咁剩低嘅就係你要喺香港而家要成功，係真係可以出人頭地，係真係可以攞權力、金錢、地位嘅。就好似蘇聯咁樣啦，即係好似以前蘇聯同中國啲 example 咁樣咧，就係你要背景好，嗱有背景有好嘅背景啦，政治思想正確，有出人嘅表現。嗱呢個係我覺得係佢近排對香港嘅要求係增加咗，因為以前就係你聽話得噶嘛，而家唔得，你要你有一個為國爭光出人嘅表現先得。咁如果你跟到呢一套嘅 formula 做嘅話咧，其實你就喺香港都你玩晒噶啦。咁都係嗰句啦，咁中意咪留喺香港玩呢個 formula，其實冇問題嘅，即係我覺得住邊度都冇問題，即係你中意住，你中意過啲生活咁過，你唔中意咪走咯。其實而家香港人走好簡單，好多方法，好多門路可以俾你走，係咪？咁我就再總括就係
原本即係本來想吹岳飛嘅，咁啊吹下吹到呢啲，咁我都係一路吹一路諗，一路就有啲 idea， 咁所以擺上 YouTube 同大家分享啫。咁再做一個總結啦，就係岳飛咪英雄，岳飛俾人煲大咗。咁同埋係有一個就係我肯定 promote 岳飛絕對唔會中央嘅字，通呢次係本地香港人自己諗出嚟嘅嘢。中央唔會咁樣嘅，中央佢做嘢好聰明嘅。佢亦都係中意用活人做 example， 佢唔中意一個死人做 example。咁另外就係如果香港要成功嘅，就唔好跟岳飛做 example， 因為你一定失敗。你要跟咩咧？就係跟而家佢好 promote 嘅呢個江文慧。你睇下佢嘅一生，你睇下佢嘅過去一生，你就可以 get 到香港而家香港你要點成功。好啦，咁呢一集嘅時間完啦，咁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講一啲鬼故。好啦，係咁先，拜拜。